咁我哋有另一個 master file 咧係 for security 㗎。嗱 security 咧第一樣嘢咧你可以 set 個 group 先嘅。咁 user group 可以代表你個部門。咁舉個例子啦，我揾一個 group。咁譬如你個生產部，咁你去 edit。你俾唔俾佢睇 course 咧？你可以自己揀㗎。咁一般生產可能你兩個 course 都唔俾睇嘅，佢咪剔走佢咯。你淨係俾佢睇到 B 嘅，咪淨係俾佢 B 咯。咁你俾唔俾佢用到某一啲類型嘅嘢？即係如果佢唔俾佢管成品嘅，你咪唔好剔俾佢咯。喺 item master 咁你俾唔俾佢 confirm 一啲 document？係嘛？點解頭先我去 purchase 可以 confirm 咧？因為我剔咗俾佢嘛。咁呢個有用㗎，因為你可以 control 邊啲人負責開單，咁邊啲人咧係負責做 confirm，即係變相有個把關嘅動作咯。咁至於個 access right 係點咩意思咧？即係佢會攞翻出嚟，佢會將嗰個 tree list 咧去標出嚟㗎。咁其實呢個係有個層次㗎，係嘛？你會見得到咧 master file 之下，佢會分類咯，係嘛？你可以 set 咧，你可以俾佢睇，俾佢加，俾佢改 delete 冇意思㗎啦。你剔唔剔都冇關係㗎啦，呢度俾佢編，俾佢 export， 咁其實都係等於翻呢幾個掣啫嘛，係嘛？你記住呢度有個層次，咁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剔咗下邊冇剔上邊，舉個例子啦，你冇剔上邊咧，你剔咗下邊咧，其實佢都係用唔到嘅。你記住由上而下，得唔得？有個層次喺度嘅，記住跟住再 save 咁就 OK 嘅啦。咁即係變相咧，你可以首先你了解咗每一個功能做啲咩先，然之後再翻轉頭去定義一個 group， 就分部門咁樣去做。咁你定義咗個部門之後，你可以定義咩啊？個人咯 ，user。user 嚟講咧，咁舉個例子 admin 咁 ADM 咯，ADM 俾個 username 啦，佢屬於佢個名係乜嘢啦 ，employee number 係乜嘢啦 ，password 係乜嘢啦。每一個 user 咧，你可以決定佢用英文定中文嘅，呢度可以 control 㗎。咁即係等於譬如有啲 user 係生產嗰邊嘅，佢一定會2㗎啦，因為佢會顯示出嚟 default 出嚟嘅 description 一定係用呢一度自己揀嘅。咁你屬於邊個 group？咁所以點解你要定義咗個 group 先？即係變相呢個人係屬於邊個部門？咁喺我哋個設計裏邊咧，一個人可以超過一個部門㗎。咁即係可能有啲一個人去分身啊嘛，即係幾個部門嘅。咁你可以 set 幾個部門。咁佢點樣做 combine 咧？就佢會睇呢個部門有咧，佢就俾你㗎啦。明唔明？只要有咧，佢就俾你㗎啦。佢就唔會睇呢個部門冇咧，就自動刪咗㗎啦。佢會睇有咧，佢就會開俾你嘅。咁呢度大家知。就俾邊個㗎啦？如果你有 retail 咧，即係等於佢可以管邊間鋪啦。佢個 employee 嘅 detail 啦，因為你揀咗 employee number 嘛，佢都會俾你㗎啦。呢個就俾你定義你個 user，即係你 log in 個人。咁另外有啲咩咧？就係你個 department 啦。department 咧，某程度同你個流程咧係有關係㗎。譬如針務部，你要定義個部門㗎，佢屬於邊個工場，同埋屬於邊個流程。咁一般咧，你幾時會用咧？就係如果你有自己工場嘅時候，你就要 set 呢一樣嘢。咁另外咧就係你個 employee master 啦。咁譬如你有個 employee 1就係 super 呢個名，佢屬於男定女，佢屬於邊個部門咯？佢嘅 position 係乜咯？幾時 join 咯？走咗未咯？咁所以一般咧 employee 會多過 user 㗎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可能如果你有自己工場嘅話咧，你連嗰啲工人嘅名咧，你都要 set 落去㗎。因為某程度喺 production 嗰邊咧，我哋會有交收嘅步驟嘅。咁因為交收佢係一個 employee，
但係佢唔係一個 user，因為佢唔會用電腦嘅嚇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有自己工場嘅時候咧，一般嚟講 employee 會多過 user 㗎。